我揸夜更的士嘅，但係每晚最後一程都會留俾最特別嘅客人。心姐，拍完戲啊？去邊啊？唔該，銀線灣。恭喜你就嚟結婚喎！你好唔開心？全香港都知我係乜嘢人，都知我10幾歲時嘅事。我而家都30歲啦，點解唔可以放過我？媽咪，我真係冇錢啊！你喺香港做明星，點會冇錢？你係咪想害死你老豆？你係咪想害死你老豆？佢哋又點會知茶餐廳洗碗都高人工過我啊？唔好借財仔啊！我介紹個老細俾你，捱幾年咪咩嘢都解決咯。我唔可以做呢啲嘢噶。為咗你爸爸，咪當俾鬼緊咯。又一個拜金女，心甘情願賣身俾有錢佬，有本事你都可以賣啩。你都係為醫你爸爸盡孝啫。佢哋冇醫到爸爸，攞咗啲錢去買樓。老豆，你好返啊？腎衰竭邊有可醫啊？你啲錢佢哋攞咗去買樓，你唔好再作踐自己啦。老豆，之後我翻去查過，原來我個夢係真嘅，老豆已經走咗。而家係啲記者同網民尖對你啫，非親非故。但唔知佢點諗。你嘅事，佢應該一早就知。如果而家俾人唱下就散，咁係佢嘅問題喎。講就易，有邊個男人得啊？或者佢得呢？有權有勢，唔一定係賤人嚟嘅，一樣會有好男人，一樣會有真愛，相信你自己。多謝你，順其言啦。冇人天生係完美嘅，佢當年有幾無助我都知。我愛嘅係而家嘅佢，而唔係一直抽住佢，用嗰啲舊事去否定佢嘅現在，去傷害我最愛嘅人。恭喜你遇到個好男人。